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Pat 啊。咁今日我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係日頭嘅一個輕薄嘅淡妝啦。咁我就已經搽晒護膚品嘅啦，咁都搽埋防曬啦。我今日咧就會試呢一個新開嘅，呢個係灰色嘅眉筆，咁佢就係呢種扭上嚟嘅，唔使自己刨，同埋佢一出就已經係呢一種斜嘅刀片型，係我哋專業化妝師通常都會將一啲嘅眉筆啦，都會 cut 成咁樣嘅。正常一般嘅眉筆佢就咁刨出嚟咧，係好似我哋啲木顏色筆咁樣咧尖圓嘅，但係我哋化妝師咧都會用刀削到佢變成呢個形狀，但係佢而家已經係natural 本身就係呢個形狀噶啦，同埋佢係扭出嚟就已經係咁樣，所以可以慳咗好多時間嚇，一路扭個形狀都係咁樣嘅，大家可以見到。我幾中意呢一個噶，好方便。咁畫眉之前咧，就先梳順咗啲眉毛先啦。好，咁然後就可以畫眉啦。差唔多啦，咁就我會先畫一邊眉，然後跟住另一邊眉去對稱畫另一邊咯。畫完之後都係要掃一梳順佢嘅，梳翻鬆佢嗰個眉色就會 natural 好多。咁就差少少呢度，先再補佢，補啦。呢邊係個眉頭差少少。畫眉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大家都係望住自己畫緊嗰條眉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嘗試下控制你隻眼，唔好望住你畫緊嗰條眉，係調翻轉。譬如我而家畫緊呢一邊嘅眉，我應該係望住另一邊眉。咁你隻眼望住隔離嘅時候咧，你隻手係會自然跟住另一邊去畫翻對稱嘅。如果你畫住呢一邊眉，然後你淨係望實呢邊咧，你永遠都畫唔到同隔離嗰條眉對稱嘅喎，好得意喎。好，咁就差唔多啦。唔錯。咁我哋下次再繼續分享其他護膚同埋化妝嘅小貼士啊！拜拜。